大家好，咦冇乜反應喎。大家好，我係米克。咁大家咪期待我出嚟唱歌其實。我係今日嘅主持。咁今日好歡迎大家嚟到 M+ 呢個 Learning Hub 啦。咁今日主題係島嶼與樂土。我諗呢兩個字本身，島嶼同埋樂土，我哋喺呢個城市經歷呢段時間嘅人，可能不斷都會思考呢個問題：究竟我哋嘅島嶼係咪我哋嘅樂土？我哋嘅樂土係喺現在、喺想像定喺過去、喺現實世界定係喺虛擬世界？呢個問題可能纏繞、糾結，或者同我哋嘅生活一路聯繫。而今日我哋就想借呢一個活動，以音樂同埋影像結合緊，好似喺想像裏邊虛擬嘅世界，以及現實裏邊我哋經歷嘅經驗，去諗呢個問題，去經歷呢個問題。咁所以有咗今日嘅活動，同埋有咗你哋在場。今日活動由彭博慈善基金會贊助，亦都係由創意去鼓勵好多創意音樂人喺香港去做音樂同埋製作嘅倡議，同埋 M+ 三方一齊咧去促成咗今日嘅活動。咁喺呢個活動裏邊，我哋除咗有音樂嘅展現啦，亦都係有 XR 嘅一個展現。咁 XR 係咩咧？咁我暫且賣個小關子，等陣再詳細同大家講下 XR 係咩。不過其實 VR 啊、AR 啊等等呢啲技術，大家都可能聽過。咁但係今日我哋先從音樂開始。今日有兩位好好嘅音樂人嚟到同我哋去表演。咁第一位出場嘅咧就係 Yuki Lovey。咁再好一次，我再嚟一次嚇。第一位出場嘅咧係 Yuki Lovey。咁2019年開始從事音樂啦，從佢細個就開始睇佢大啦，咁從佢攞住啲吉他，到越嚟越多嘢，見到在場咁多嘅事情。除咗音樂製作上面，亦都係影像上面嘅參與。咁佢出場之前，我哋先睇佢一個 XR 技術嘅 MV 作為一個開場白。
about it all night long. Nothing seems to be wrong. To carry on. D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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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a. To carry on. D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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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a. To carry on. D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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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a.
是迷戀，你我差距越失分寸，小宇宙內轉轉兩轉。從期望你留心傾聽，雨降了方可專情，舊日扮作理解地，嘴臉到了此刻都生厭，誰翻過輪廓難過嗎？埋沒我吧，煩惱在水邊經過。在憂傷的我，逃離什麼無言的哭訴，懂的不多，不必急於尋定我，靜默如初，提防孤單夜的過。淚船化作對世界的威脅，於水面的泡沫瞬間就隱退。水邊經過，沉醉在憂傷的我，
不許一聲，說帶去一個冷靜。無從期望你留心傾聽，逃離什麼無言的哭訴，懂的不多，不必急於親近我，靜默如初，提防孤單夜的禍。無人能碰，獨自訴說內心的跳動，誰能無痛？大家好，同你打個招呼先，我係 Yuki，Hello。頭先一開始嗰兩首歌我諗係2年前早期啲嘅作品啦。咁但係嚟緊呢，下一個部分嗰啲歌呢，就會係近期啲嘅，可能係我最近呢1-2年去創作嘅歌。咁係咯，都希望大家可以感受到當中嘅改變啦。因為過往2年其實我都沉寂咗一段時間，因為身邊都發生咗好多事，我都花咗好多時間去消化，去喺生活上面體驗緊好多嘢，係啦。咁所以下半部嘅一啲音樂呢，會係我近期寫嘅一啲作品嚟嘅。嚟緊呢首歌叫做《點點》。一天天跟你糾纏，仍然上演一點點烙印在皮膚，吹結的臉，無人及你真知，懂述獨處的意義，翻看被我忘掉的心事。
Thank you。笑容已悄然遠走，噩耗那氣味卻滲入我傷口，不懂接受，放任去跌下去，我在戰鬥，看着世界誰有理由去伸手，找緊以後。
你哋望下後面，即係樂手們。哇，好靚喎！因為頭先 rehearsal 嘅時候，其實係日頭嚟嘅，所以都哇好靚，我真係覺得欣賞下先。我唔知係咁啊。嚟到今日嘅最後一首歌，呢首歌叫做《The Island》啦，就係頭先睇 XR Video 嘅嗰首歌嚟嘅。咁今日都特意為咗呢一個 event 去有個新嘅 arrangement 啦。咁但係表演之前，我想介紹下我嘅樂手嘅。咁 bass 手有阿雞。我第一次見佢，我誤會咗佢係一個好高嘅女仔，直至到佢開聲，係啦。咁跟住有吉他手 JoJo， 然後有鼓手阿 Donian。點解你有最多嘅歡呼聲？咁係啦，呢首 Island 呢，我特登就邀請咗 JoJo 去 rearrange 啦，用吉他，因為我都好欣賞佢佢自己彈好多吉他好好聽啊，咁所以今次就邀請咗佢去重新編呢首歌啦，叫做 The Island， 希望大家喜歡。There was a night you share your dream with me, and I look into your eyes. The dream is above an isolated island in the middle of the ocean. The stars and the curtain in white. Candles and a little wooden house, and there will be people you love. We sing, we dance, we talk, we hide. I wonder why dreaming is a crime sometimes. We talk about it all night long. Nothing seems to be wrong.
俾多啲掌聲 JoJo。係為咗今日都好緊張，但係佢彈得好好聽係嘛？係。咁我哋今日嘅表演完成，一陣間仲有初嘅表演嘅，咁希望你哋 enjoy， 多謝你哋嚟。Thank you。謝 Yuki Lovey， 俾多次掌聲，各位。咁正如我剛才講啦，今日嘅活動係 M+ 博物館聯同搶耳音樂一齊去合辦。咁係為咗以音樂去回應 M+ 博物館有個展覽《香港此地彼方》咁。咁所以稍後 Yuki Lovey 其實會再出嚟嘅。同埋下一位音樂嘅單位初咧一齊去傾下即係音樂影像藝術嘅關係，咁所以等陣再期待。喺呢個時間咧，大家見到呢一度一個混亂嘅狀況 ，OK？ 咁所以咧，我哋要轉一轉場，咁我哋會休息5分鐘先嘅。咁喺呢5分鐘之後咧，我哋其實準備咗另一個，除咗今日我會見到 Yuki Lovey 啦，同埋阿初嘅2個 MV 之外咧，仲有一個 XR MV 咧，就係由 Peace Low 所即係準備俾大家嘅。咁所以休息5分鐘，跟住翻嚟咧，我哋睇另一個 MV， 然後我哋繼續今日下半場嘅節目。轉頭見。月光中，被窩裏浮游，我沒有感受落愛的藉口，遙望醉酒打鬥，看情侶分了手，不予理會只有燈箱中電車裏浮游，到站了之後，什麼都要走，還是離棄知覺，帶着赤身然後，不要誰去帶走，寧願喝水，不理日照天亮時。來避世沉溺晚上，走到無人的孤島漸消逝。明日我紛飛過海，再穿走過街來做風景美麗。照天亮時，來避世沉溺晚上，走到無人的孤島漸消逝。明日我紛飛過海，再穿走過街來做風景美麗。其實無人會騷擾我，知我是一顆微塵，遊蕩到虛空裏。半睡半醒間再生，寧願喝水，不理日照天亮時，同避世來趁黑夜，可以盡興被世界看，呼吸到吃力時，走到舊商店，不理人與鬼偷窺。
我沒有感受落愛的藉口。遙望醉酒打鬥，看情侶分了手，不以為意自由。Pistol 嘅作品，咁啊通過 Yuki Lovey 嘅 MV 啦，同 Pistol 嘅 MV 咧，我哋都開始應該都領略到少少 XR 嘅意思啦，即係通過咗數碼科技啦，通過咗一啲電腦合成，去令到我哋有 extended reality 嘅感覺，即係從現實去到虛擬，亦都係虛擬同現實之間創作好多嘅幻想同埋超現實嘅感覺。咁啊，以下落嚟咧，我哋睇埋阿初嘅呢個作品，可能你哋會更加掌握到呢個 XR 同埋音樂之間嘅關係。咁啊，有請初嘅作品。讓我給催眠，伴我不停
誰又能不費力就能預見未來？來這世上做人就似競賽，哪可以出走？沒出口。存在時的策略，完全是你自由。如不間斷覓尋是你未夠，哪管有一天開很難失手。如若你覺得已倦透，對愛未太內殘舊，如若你要貪永未夠，再伴也似太少。人在尋找血脈，同時亦要靈魂。如果放任，病人就會被困，有天會骨枯，枯骨在千古。如若你覺得已倦透，對愛未太內殘舊，如若你要貪永未夠，再伴也似太少。人之初看因果，光影中風雨禍。人不少也不多，血骨也在清燙。人之初看因果，始終一天討我。人不少也不多，有天再度冥河。Hello， 大家好，我係阿初。頭先呢就聽咗兩首，連續兩首啦，都係我自己嘅作品啦。咁一首就係一首純音樂，就係叫做 Short Circuit。咁另外一首呢，就係叫做俘虜人。咁呢兩首歌都係比較我自己自身出發多啲去寫嘅。咁但係因為我自己都係喺呢個地方土生土長啦，咁所以都會好受呢個地方發生緊啲咩事去俾到靈感我去寫歌咁樣啦。咁以下呢首歌呢，就我都希望大家可以嘗試感受下我喺編曲上面營造嘅嗰個氛圍。其實就係、即係呢幾年大家可能喺呢個地方都經歷咗好多唔同嘅嘢啦。咁但係我想帶出嘅係，就算有啲咩唔好事，都會有度過嘅一刻。咁所以就令我寫咗呢首歌啦。咁呢首歌就叫做《渡間》。
殘海的花與萍，水中間瑟縮間半醒，驟雨下浮沉冷清，他看水清潔未膽怯，這支鋼中有風骨跟格調，不堪沾污我儀表，人如水寒曉，長頭髮東歪西變風裏飄，寥寥有幾顆穩紮住了，我未算是莽撞，也未太易退堂，海浪裏沒靠岸，也未太易跌倒，愚昧的碰撞，不顧些也無妨。風中輕擊了言於眼，我不忿於集沙家的強顏，多拐彎只局部間，在紅色黃昏，平衡共東歪西變掙扎間，寥寥有幾位得見到間，我未算是莽撞，也未太易退讓，海浪裏沒靠岸，也未太易跌倒，愚昧的碰撞，不顧些也無妨。黃紅無記構詞斷理，戲子惹我嫌棄，鉛畫都難懂氣，紅出了一片的再起，還還跳千世少了風裏飛，遊人似水間不羈，我面對着碰撞，以後輕做姿態，我習慣沒靠岸，幼稚的領航。Thank you。好，咁呢，頭先大家聽咗3首歌啦，都係可能比較沉重少少啦。咁希望大家都可以喺呢啲歌入面揾到一個情緒嘅出口咁樣啦。咁喺唱最後2首歌之前呢，咁我都想借呢個機會去多謝 M+ 去俾呢個機會我哋去表演俾大家睇啦，好開心喺度見到你哋啦。咁有一個咁靚嘅舞台、燈光、音響咁樣，亦都好多謝我嘅 band member 啦。咁介紹一下先啦，就有on keyboard 嘅 Ivy 啦，on bass 嘅 Ivan， 跟住 on drums 嘅威倫，同埋 on 吉他嘅 Nicky， 係啦。咁之後嘅2首歌咧都會比較輕鬆少少嘅，咁大家都可以摁下啦，如果你哋想嘅話。咁呢首歌就叫做 Midsummer， 就係我自己嘅第一首單曲。
謝。多謝 ，thank you。哇！好靚啊！講出嚟啊！每一次個幕打開嘅時候，我都期待緊有對戀人喺度熱吻緊，即係嗰啲由尖東錫到翻紅磡嗰啲戀人，但係冇就經過咁。頭先都冇係嘛？冇啊，係啊，你背住睇唔到。再次多謝阿楚。多謝大家。咁啊，請阿楚留步啦。咁我哋以下落嚟就再請翻 Yuki Lovey 一齊咧，同我哋去傾下偈咁。咁亦都俾少少時間我哋即係 set 翻好個場咁樣，同埋個幕要閂翻埋。咁快要閂埋啦？我哋等臨走時日再打開睇下。有冇戀人熱吻？即係糾纏緊。弊啦，係直播緊，對唔住，我莊重翻少少。我哋可以唔該工作人員。Yuki Lovey。
Hello Yuki。我哋應該係有多張凳嘅，請先坐，先坐。我唔客氣啦。謝謝。哇！大家好嘛？即係一個喺呢一個即係西九 M+ 博物館裏邊，我哋辦一個音樂會，我覺得即係亦都想借呢個機會，我哋可以討論下音樂藝術。正如我剛才講咧，即係今次嘅呢一個活動，即係 M+ 博物館聯同搶耳音樂一齊去即係合辦啦。咁然後其實係想以音樂去回應緊 M+ 博物館一個開幕展覽之一，就係香港此地彼方咁。咁個展覽其實係好正㗎，我覺得。即係大家去睇咗未啊？舉一舉睇下先，舉一手先，睇咗嘅朋友。OK， 咁一入場嘅時候，我哋見到曾造才嘅即係作品啦嚇，即係然後一路從50年代去到千禧年代香港好多當代藝術嘅作品，然後咧就係平面設計、流行文化，到甚至電子遊戲啊等等嘅電影啊嘅作品，即係講緊香港嘅視覺文化裏邊，我哋見到香港呢個地方呢度嘅人呢度嘅好多符號，而點樣呈現我哋對香港嘅認識？咁所以其實兩位都係好中意藝術嘅朋友啦。Yuki Levy 直頭係藝術系畢業啦，有畢到業㗎嘛？好多年前啦。其實不如我哋先從展覽開始傾起先啦。即係呢個展覽，你哋最覺得深刻嘅部分係啲乜嘢？我分享先啦。其實我見到有一件白雙全嘅作品嘅，咁、嗯、我都覺得呢個藝術家係好有趣。咁佢嗰件 artwork 就係講佢喺呢個九龍塘嘅火車站嗰度，係地鐵東鐵站。東鐵站當時係。咁佢就企喺度幾個鐘，然後就想睇下自己會唔會撞到自己認識嘅人。咁點知佢嗰3-4個鐘企喺度，佢真係有撞到佢識嘅朋友，即係純粹係一個好似好無聊嘅試驗咁樣樣咯。咁但係我好中意佢嘅作品啦，因為佢成日會喺香港一啲唔同嘅地方去做呢啲咁樣嘅試驗。咁我覺得佢都好多香港嘅元素喺佢嘅作品入邊咯。其實呢個門口已經有佢一個作品嘅，個月亮嘅作品，即係用一個燈去做一個畫一個月亮出嚟。即係白雙全嘅作品，好多時候其實係提醒我哋，其實隨時隨地都係可以發揮我哋嘅敏感同觀察去產生創意。咁呢個我估喺音樂上，喺你創作上，即係從你周遭去敏感於你嘅城市，敏感於人嘅關係，其實都係一個好共通嘅地方。其實都係嘅，即係同埋我又見到展覽入邊可能好多作品咧，佢哋會好具象咁回應緊香港嘅一啲問題啊。可能有一間屋佢係個室內設計咧，係設計到啲家私可以收埋嘅。咁佢就好具體咁樣去回應緊香港可能個好多屋居住嘅環境都好細喎。咁佢就做一件咁嘅 artwork。咁但係如果我自己去創作咧，我就覺得我係我嘅回應冇咁具象啦，可能係感性少少嘅。咁譬如啱啱我唱過一首嘅歌叫做 Falling Upwards 啦，咁都係我呢2年經歷完好多嘢之後創作嘅一首歌嘅。因為呢首歌咧唔知頭先聽有冇一個記憶啦，我係其實想有好多唔同嘅段落，即係有時會好輕快，有時又好沉鬱咁樣樣，咁都想營造一個對比咯。因為我覺得過去2年好似生活喺呢個城市啦，我自己又唔知大家都好似經歷緊好多對比同埋好多矛盾咁樣樣。譬如可能有人離開啦，咁但係反而呢樣嘢咧令到我會識得珍惜身邊嘅人喎。咁好多呢啲咁嘅對比，咁所以我就寫咗首咁嘅歌去記錄。即係關於喺呢度經歷，即係以我哋嘅經驗去擺到創作裏邊，尤其是音樂裏邊，我哋等陣可以再傾多啲。阿初會元氣未啊？OK 個展覽俾你即係最深刻嘅印象係咩？有2件作品嘅，咁即係通常可能即係會好多用相片去記錄啦。咁但係我好深刻有一個作品咧，就係佢唔單止用相片啦，佢用菲林啦。咁但係佢就將佢嗰間屋喺薄扶林村嗰度，咁佢就
營造到係一個好似針孔相機咁樣啊。咁佢就將成有窗嘅地方都攞塊黑布封住，就得翻一個針孔咁細嘅光源入嚟。咁但係因為個簡介都冇話好詳細講佢個原理係點樣去做到啦。總之佢就係用啲菲林擺咗喺間屋埲牆嗰度，咁好大啦。咁跟住到後尾，佢就用啲方法去有少少光源。咁到最後咧，佢就用呢一個方法去記錄低薄扶林村嗰陣嘅模樣。咁之後間屋都已經冇咗啦。咁但係佢就用咗一個好特別嘅方法去記錄低咯。咁所以我就即係我都會想翻去繼續睇下研究下究竟佢係用緊嗰個方法係點樣咯。係啦。咁呢個就係我第一個比較深刻㗎啦。咁第二個咧就係另一個作品，就係講即係香港蝸居啊。咁就有好多模型。咁就係即係一個咁細嘅空間可以點樣擺咧？其實即係雖然講落好似有啲唏噓咁樣，即係香港啲樓比較都係細咁樣啦。咁但係我係覺得好激發到香港人嘅創意㗎。即係點樣無論係室內設計啦，定係其餘嘅嘢，即係其餘嘅藝術部分，即係包括音樂都好啦，都可能就喺呢個咁狹窄嘅空間去腦筋大爆發咁樣去寫歌咁樣咯。呢個係其餘，即係我有一次同音樂人傾開，又係睇個展覽，跟住翻到嚟咧，佢哋最大嘅感觸就係係咯，個 studio 空間真係好細。你哋係咪都係喺個咁狹窄嘅角落裏邊去自己一間做你音樂？房咯，一間細細嘅房咁樣咯。但係其實有時諗諗下都幾私人空間咯，我覺得嗰個感覺都唔錯嘅。我嘅 studio 就係我屋企。而鄰居係冇投訴嘅，鄰居係已經冇咗鄰居啦。其實真係可以喺唐樓打鼓。係。喺唐樓打鼓打咗成年都冇人投訴。好聽啊嘛，可能都幾神奇呢件事。但係你冇見過佢啊嘛喺嗰度。我哋唔好再講鬼故嘅故事。個展覽本身叫做即係此地彼方，而個得意嘅地方就係其實通過唔同嘅作品、唔同嘅視覺文化，我哋好似見到唔同嘅人對於香港嘅理解同想像係唔同。咁而作品本身有啲就好似好，我哋覺得好 iconic、好香港嘅，成日都話即係將香港變成形容詞嘅時候，哇！段作品好香港。但係其實你睇好多作品嘅時候，有見到其實係好平穩、好隱含地去講香港。喺你哋兩個作品裏邊，儘管剛才分享嘅時候都有講到啊，我哋喺呢一度經歷咗好多，係感受好多。但係其實嗰種將香港擺入作品裏邊，有陣時真係唔使咁明顯㗎嘛，係咪？即係唔使寫住紅白藍，我冇指向任何藝術家嚇。寫住紅白藍嗰個先叫做香港，而係喺香港呢個地方生活、感興、感受，然後創作，其實都係將香港擺喺個作品裏邊。頭先 Yuki 咪話呢2年咁樣經歷咗咁多嘢嘅，咁即係我頭先嘅有一首歌啦，希望大家都記得啦，就係杜間嗰首咧。咁我之前都講咗番説話，就係即係呢2年大家經歷咗好多嘢，然後就想寫一首歌係講點樣去度過呢啲事情咯。咁可能我嘅作品入面都係好似 Yuki 咁樣係比較感性啲，咁但係其實都記載住我喺呢2-3年對呢個地方嘅記憶咁樣咯。咁都冇好明顯咁樣講，但係我相信即係聽嘅人就自己會明白咁樣咯，係啦。其實我就冇好刻意話啊呢首歌要好代表香港咁樣嘅，但係其實都有種感覺想做呢樣嘢咯。咁其實我有研究過，因為其實我而家啲歌自己編啦，咁要砌 beat 啦，咁其實砌 beat 咧又可以好好玩喎，即係可以有樣嘢叫 sampling， 即係我諗緊啊，其實會唔會都可以，可能我錄低香港嘅某啲聲音，可能係我拍張凳咁嘅聲，咁已經係個 kick。咁要拍我嗰張凳。咁套鼓有3個咁樣。係。咁都可以做一套鼓喎。咁我都有喺度諗啊，如果真係要想做一啲有香港元素啲嘅音樂，可能都可以喺呢個方向去一啲採樣咯 ，sampling 去將呢啲你平日都會聽到嘅聲音，可能將佢變咗套鼓，咁我覺得都可以好有趣。呢個我估都係 M+ 策展嗰個展覽嘅時候有嘗試去做到。而個素材就係通過例如唔同香港電影裏邊去揀一啲片段落嚟去再輯啦，又或者
我哋可能真係估唔到啊！原來喺我哋翻屋企打電子遊戲，好多遊戲個背景係以香港例如城寨啊，例如我哋過往見到嘅街道啊、霓虹燈啊作為一個背景，然後做咗嗰個遊戲。咁由 M+ 嘅策展就將嗰啲嘅剪輯翻落嚟，去再剪出。咁所以我估係咪要將香港好特意地擺落去作品度？嗰個唔係最重要咯，而係嗰件事本身係產生到一種值得欣賞同值得去玩、覺得好玩嘅東西。咁而的確嘅，即係我估藝術家同獨立創作人、創作音樂嘅人有一樣好得意嘅就係、都係從自我嘅生活同埋個城市去連結出發。中間揾到咩元素去再創作，嗰個係另一件事。但係嗰份味道就喺佢創作嘅過程裏邊。咁嗱，關於音樂同影像，正如我今日講啦，我哋嘗試係以 XR 呢一個 keyword 去進行我哋今日嘅活動嘅一個關鍵詞。咁但係 XR 係乜嘢？我已經鋪咗咁耐都未講清楚，係咪？個原因因為我講唔清楚啊嘛。咁所以咧，我就會借一個片段同大家交代清楚，然後我哋翻嚟繼續討論 XR 音樂同影像嘅關係。咁麻煩同事。XR 係全名叫 Extended Reality 啦，延展實境啦，係將一個虛擬嘅環境延展到一個好大嘅範圍，咁就可以容許我哋而家喺一個 LED 嘅 setup 底下，咁可能係一個 studio 咁嘅環境，咁但係拍出嚟就可以拍到一個沙漠咁浩瀚嘅場面啊，咁樣嘅一種技術啦。咁其實裡面都包含咗有 AR 啊、有 MR 等等嘅嘢，同以前嘅一啲虛擬嘅拍攝，即係譬如綠幕嗰啲最大嘅分別就係綠幕咧就係後期，全部嘢都係後期翻去做。咁相反咧 XR 咧就係前期做好晒啲嘢。但係而家外國其實都會有前期加後期都做埋嘅，拍咗 XR 翻去都仲可以再做電影後期去做執一啲嘢啊。同埋 XR 最特別嘅地方係，因為佢喺個 LED 裏面發生啦。咁拍攝嘅時候，咁個 LED 就會呈現咗嗰啲虛擬嘅景象啊。咁呢個係以前拍綠幕嘅時候，嗰啲演出嘅人就未必知道發生緊咩事嘅，即係可能純粹靠導演嘅講解。咁但係 XR 就變咗係可以見到有啲咩發生，同埋可以互動得到咁樣。最大嘅難處係因為 LED 又實際呈現緊一啲影像，咁佢同個延展實境接駁啊、顏色啊，其實呢啲係好需要前期好多時間去調節咯。即係一首歌可能有2-3個場景，咁我哋之前去放出嚟啊，再對 camera 嘅位置啊，再對埋燈光，咁其實可能已經用起碼12個鐘嘅時間先可能發生得夠仔細咁樣樣。最 technical 嗰邊嚟講咧，就係我哋嘅 Disguise team 嘅同事，我哋嘅 Huron 嘅呢位朋友啦。Disguise 嘅系統就係一個最新嘅 media server，咁佢可以運作到好多嘢啦。透過 Unreal Engine 咧，就去做所有呢啲 XR 嘅場景嘅。咁然後咧就喺現場拍攝咧，就去用 Disguise 去運作咁樣樣。佢哋呢個部門係至關重要嘅，因為佢今次都係幫啲參賽者設計嗰啲場景嘅，即係根據佢哋嘅一啲參考嘅圖片啊、一啲構思啊，咁然後就大家再經過好長時間嘅溝通，咁就 Huron 佢哋成條 team 由構圖啊、設計啊，咁就再擠埋落系統嘅播放啊，同埋現場都好需要呢啲 Disguise team 嘅朋友仔啦。即係冇咗佢哋咧，其實基本上成個拍攝就行唔喐嘅。咁因為所有嘅 camera 其實都要有晒 tracker 去 track，咁先可以令到個虛擬實境可以完完全全咁展現到出嚟。喺呢啲咁新式嘅拍攝就變咗除咗 camera crew、導演等等燈光師之外咧，咁仲要有呢個最重要嘅部門，即係佢哋除咗設計出嚟咧，喺現場嘅播放啊等等，都需要一啲好專業嘅知識。即係導演阿 Mark 嘅解釋咁樣。咁兩位都同阿 Mark 有合作啦，就係剛才嘅你哋嘅 MV 啦。不過喺繼續討論 XR 同埋音樂同影像之前，爆少少嘢先。話説咧有一次喎，
咁咧我就去一個音樂節咁樣啦。咁音樂節咧 Yuki Luffy 都係有表演者之一。咁咧就有另一位咧，佢都唔知呢件事啊。咁咧就有另一位前輩過你啦，叫做好討厭呢個字我收翻先。有一個老你20年嘅咁樣易啲明。嘅一個音樂單位咁。咁啊你喺度表演緊，咁佢之後啲嘅咁樣。咁佢就喺我隔離喺度睇緊你喺度表演啦。跟住佢突然間喎，好語重心長咁同我講：而家年輕一代嘅，除咗音樂之外咧，仲有好多嘢搞喎。即係你後邊喺度閃緊嗰啲圖案啊、嗰啲畫面啊咁。咁我話係咯，都幾多嘢要處理咁。咁我期待緊究竟佢上台嘅時候點啦？佢上台嘅時候就係得一個 logo 咯，即係佢自己嘅 logo 咁樣就出現咗啦咁。咁之後翻去之後咧，咁又過咗一排咯，就去到下一個音樂節。咁啱佢哋兩個都同台嘅，又係即係先後一齊啦咁。咁我就開始見到佢後邊啲 logo 開始喐啦。咁我估音樂同影像喺我聽音樂嘅年代，直頭未有影像嘅部分，因為我聽音樂其實就係從收音機或者 CD， 我都唔係 cassette 嘅，但係 CD 嘅時候係啊。咁而影像未一個好重要，但係我諗喺你哋嘅音樂嘅育成整個過程裏邊，其實一路都係同係咪視覺都係好重要咧？音樂同視覺文化嘅關係。我覺得係㗎，尤其是而家即係 social media 越嚟越盛行啦，即係好多人聽一首歌，佢唔係淨係唔係淨係靠聽電台或者嗰啲串流平台，佢要睇 Instagram 啊、睇 Facebook 啊，即係要有個視覺去襯托埋個音樂，佢先至 get 到成個 picture 係點咯。咁所以變咗，我會覺得如果而家自己做啲歌出嚟，如果冇一個視覺去襯托佢咧，個感覺都好似冇咁完整咁樣。同埋首歌嘅壽命都會冇咁長嘅。本身首歌嘅壽命就已經唔係好長，然後冇埋嘅話就更短。係啦，即係延續唔到落去。咁但係嗰個過程係點？我諗大家都想知㗎嘛，即係究竟你係作首歌或者曲嘅時候啦，然後已經有畫面啦，定係還是係所有嘢完成晒啦，即係音樂部分，然後先去處理影像嘅？有冇呢一個分別嘅？其實講我可以分享下寫人哋歌嗰樣嘢先。因為咧，我最近即係都有同人哋合作啊，幫人哋編曲咁嗰啲啦，跟住都會成日聽到就係話好有畫面啊，或者係冇乜畫面啊咁樣。咁我就都會就諗翻起你頭先咁樣講咯，就係其實大家都會好想喺個音樂入面 picture 到一啲嘢咁樣。咁而如果你自己都呈現埋，其實你想呈現嘅個畫面，可能觀眾亦都會好期待啦。同埋我都會覺得咧，即係唔知大家係咪啦，就係即係譬如可能我哋出咗一首歌，跟住都會期待個 MV 係點樣咁樣。我自己會好期待咯，係咯，咁樣咯。我哋曾幾何時咧，即係對於嗰個所謂視覺咧，係視覺好似支持緊個作品嘅內容一樣。個意思係咩？就係例如假設唔係 instrumental 先啦，即係有歌詞嘅話，但係大家知道 fatal 係咩嘛？冇人知死啦，冇人認我添。挨蹦蹦嗰啲。係啦，即係嗰個個畫面咧係同個歌完全脫離嘅，即係唔知點解個歌係會，即係個畫面會有個碼頭喺度，然後有個人喺度飄咁樣啦。咁但係首歌係講即係唔係咁慘喎咁。咁但係到後期咧開始就係開始緊扣啲啦，就係個歌詞講咩咧，就其實驚你唔明個歌詞，即係有玫瑰嘅歌詞就會出玫瑰咯，係啦。咁然後有開心就出笑啦，咁樣去配合啦。去到近年，我估係我哋對於視覺文化掌握多咗，我哋再唔需要依靠住個視覺本身去幫我解讀個歌詞，因此視覺本身就成為一個獨立嘅作品，反而係個氛圍點樣同個音樂係銜接。咁所以嗰個有畫面嗰樣嘢咧，其實我哋越嚟越覺得模糊，即係聽首歌有冇畫面，而有畫面係咪就係嗰個 MV 本身要出現？我諗已經唔係嗰個考慮啦，係嘛？即係喺你嘅歌度嗰個畫面同埋首歌嘅緊扣性係有幾高嘅咧？頭先你問嗰個問題咧，之前問嗰個話，我哋寫歌係有畫面先啦，定係純粹首歌先嗰樣嘢，都可以一齊講翻，就係都好 depends 嘅，即係我試過係真係純粹有一個感覺，連可能個歌詞都唔係話真係好 exactly 想表達啲乜，咁跟住就寫咗首歌出嚟，咁但係咧就真係好神奇咁樣慢慢就會產生埋個畫面出嚟咁咯，所以我覺得音樂其實都好奇妙嘅，即係好容易你就會覺得或者係咩顏色咁樣咯，咁但係始終都係會有一個畫面咯，我覺得。我就
有啲唔同啊。我覺得嗰個視覺，即係嗰啲 video 嘅嘢，對於我嚟講係一個負擔嚟嘅。因為好攰啊嘛，做得。因為我都好老實講，我覺得我係做音樂係比較擅長嘅，但係我冇諗過啊！而家個年代越嚟越變，原來我做音樂我仲要識得拍埋片，但係其實好似唔係好 make sense，即係我做音樂，但我又要拍埋片喎，咁變咗有時會覺得有啲辛苦嘅，係同埋尤其是拍片其實涉及嘅人好多啦，即係譬如好似頭先導演咁講，又有人揸機，又有人導演，又要燈光，咁所以變咗嗰個 budget 都要多好多，係啦，咁所以作為呢啲獨立音樂人，如果做完首歌之後，仲要去構思啊，我要攞嚿錢出嚟，又要整個 MV，咁我有時都會覺得攰，即係覺得一個人諗唔到咁多嘢。但係因此就有咗今次嘅計劃啦，即係我哋冇夾過，但係係咁聽落去啦。咁即係當你今次你兩位啦，即係今次有一個班底啦，有導演去一齊去做啦。咁其實個過程係點嘅？不如慢慢都講下。你哋一開始嘅時候係一件點樣嘅事情？我可以講下我頭先拍咗 XRMV 嗰首歌嘅最開頭係點樣呢？咁其實係嚟自我一個朋友嘅屋企嘅。咁呢個朋友今日都喺度。咁其實點解會關佢屋企事呢？就係純粹我去咗佢屋企玩。咁佢係住嗰啲村屋咁樣啦。咁佢屋企裝修得好靚。咁然後即係靚到係即係唔係靚咁簡單，係好特別，就係每一個角落咧都係唔同嘅風格咁樣嘅。咁所以我自己咧就好似有一種去咗即係 Alice in the Wonderland 啊嗰種感覺咁樣啦，好神奇咁樣啦。咁於是就激發起我想寫一首歌啦。咁所以其實都可能係畫面出發先嘅。從人哋間屋開始激發你寫歌。係啊，跟住成日都話為咗佢屋企而寫首歌咁樣。咁好啦，跟住寫咗首歌啦，咁就想一路做落去啦。咁就到影像上面嘅問題啦。咁我都有諗過再打攪佢話，不如直頭去你屋企拍啦咁樣。咁但係都真係好麻煩人㗎嘛。咁跟住就出現咗呢個 XRMV 嘅計劃啦。咁佢就頭先大家都可以見到係一個虛擬嘅世界嚟㗎嘛。咁於是我就將呢個背景啦，同埋我心目中嘅嗰啲唔同嘅風格係點樣去同導演啊，同畫嗰個 animation 嘅嗰個團隊去溝通。跟住之後佢哋就根據我俾啲圖佢哋咁樣睇，然後就去畫翻我腦裡面嘅一啲畫面出嚟，咁佢成為咗我個 MV 嘅背景咁樣咯。係啊。Storyboard 開始去做戲。係啊，即係可能我俾啲圖佢哋去睇，其實我想個 MV 係咩感覺嘅咁樣，咁佢哋就慢慢畫咁咯。因為你剛才淨係講話從個 MV，然後係同你朋友間屋開始 inspire 咧，但係你個 MV 一開頭嗰間屋係灰水剝落緊嘅。呢個係再加埋啲幻想出嚟嘅。哦，我以為你朋友間屋係漏水定係？唔係好靚㗎佢間屋。Sophie 咧，你嘅故仔點樣開始呢個 XR video？當初要講翻喎，上年我就參加咗搶耳音樂計劃啦。咁其實佢就係一年入邊好豐富嘅活動。咁其中一個環節就係有呢個 XR video 啦。咁但係個名額就係5個嘅。咁我聽到得5個，我就好努力去爭取呢個機會，因為我知道 XR video 應該係做到一啲平時實拍做唔到嘅嘢㗎嘛。咁而我又覺得咧，其實除咗音樂啦，拍片界其實都有啲潮流。大家覺唔覺得而家好興啲 3D rendering 嘅一啲 visual 啊？咁但係其實呢啲嘢都好貴㗎嘛。咁我就覺得哇，咁難得有個咁嘅機會，咁所以當初就要去寫份 proposal，咁就去俾導演睇下係咪可行啊，或者係咪有趣啊？咁你嗰陣時係有咩嘅即係調味劑落咗個 proposal 度，係令到你得到嘅咧？好多係 Pinterest 揾嘅相。我都係啊，我都係。喺邊度揾啊 ？Pinterest 我都係。然後就係散佈喺你個 proposal 度。係啊，即係就係我嗰啲畫面嗰啲，覺得個地方應該係點樣啊？跟住再講埋呢個咁動人嘅故事，就係為咗我 friend 間屋寫首歌，咁就好榮幸就入咗嗰5個其中之2咁樣咯。呢個都好得意嘅，我諗呢個亦都係即係當我哋去講緊唔同嘅藝術範疇，去一齊工作或者去一齊去投入一個 project，其實講到尾都係講故仔啦。即係從我哋個 proposal 開始，我哋要講個故仔。然後去睇 proposal 人係睇得明你嘅故仔，或者想像到你嘅故仔，
然後我哋再將呢個故仔成為咗你哋見到嘅呢個故仔。我估就係一個講故仔期望，然後故事展現嘅過程。咁呢個亦都係故事令到音樂與影像串連嘅一個方法。EXILE 嘅整個拍攝經驗又係點？其實係去到係咪就喺個幕前面演定係點樣？去到係有一個好大嘅 LED mon，係啊，包圍住我哋嘅係即係左邊、右邊、後面、下面、上面，即係地下都係個係啦 LED mon 嚟。上面就好似好多 tracker 嘅，一點點咁樣就係俾嗰啲機去跟翻我哋啲 movement 咁樣嘅，係啦，嗰個係一個studio 入面咁樣嘅咯。咁有一樣嘢我覺得都幾難忘嘅，譬如我啱啱 Island 嗰個 MV 咧，入邊個設定就係見唔到我唱歌嘅嗰個位上面有個大圓圈嘅燈噶嘛。咁其實佢個設定係佢可以着燈，然後熄燈咁樣嘅。咁變咗咧喺現實中拍攝嘅時候，個燈光都要就翻虛擬景入邊嘅嗰盞燈喎，即係大家傾好咗啊嗰個時候佢要着嘅，咁然後現場就即刻又要補翻啲咁樣。咁所以我覺得成個拍攝都好需要想像咯，係因為嗰一刻你企喺個 LED mon 面前，其實你未知道個情況係點樣噶嘛，係咁所以都係一次幾需要想像嘅拍攝過程。咁喺過程裏邊有冇啲難題嘅？即係我哋成日都話科技好似幫咗我哋去促成一啲事情，但係當 EXILE 咁新，然後呢個拍攝經驗對你嚟講都係好新啊。其實喺整個過程裏邊有冇啲其實都幾難搞喎嘅時刻啊？我個 MV 嗰度係有一個 moment 係大家都少少棘住咗一個位，就係我有啲紅色嘅羽毛落嚟啦。咁導演就好即係大家都會講究嗰個羽毛嘅速度同埋嗰個飄嘅狀況係點樣。咁嗰陣就因為呢一個 adjustment 搞咗一段時間咁樣咯。咁但係最後就都搞得掂咁樣嘅，係啦，就係呢個羽毛嘅降落咯，係啦。我好順利，你好順利，好順利。有一啲好 technical 嘅問題，我唔知你兩個答唔答到。即係嗱即係後邊出現一啲虛擬嘅畫面，我就好明啦。但係有陣時啲係你冚過你前邊喎，佢點樣處理㗎？即係我嗰陣咧，即係頭先唔知大家見唔見到有隻生物咁樣啦。其實就係我同佢哋講話，我想我嗰個世界入面係有啲奇怪嘅生物咁樣。咁於是佢就畫咗一隻生物啦。咁我就係有一幕咧係同佢喺度互動。咁當然我就係同空氣喺度互動啦。咁但係佢畫咗出嚟就係有隻嘢喺我前面咯。咁其實咧我哋嗰陣係會有個 screen 都即時可以睇到個效果係點嘅。咁但係我演緊我又唔可以即刻睇啦。咁所以我就即係一路望住佢大概呢個位，好啦 action 咁跟住我就玩咁樣咯。係啦，即係當一個音樂人本身已經講話要做埋後邊嘅視覺係即係好攰同埋好唔專業嘅時候，EXILE 呢件事係令到佢再多樣嘢嘅，就要 acting。即係除咗係要畫之外，仲要 acting。嗱，我哋今日嘅討論除咗係我哋三個傾之外，其實都想開放時間俾大家去問下問題嘅。即係究竟對於音樂影像，對於佢哋兩位嘅音樂同埋即係整個視覺效果嘅經驗，你哋有咩問題都請隨時可以舉手作答。咁即係問我意思。咁但係我問多一條問題先。其實喺整個你哋去，尤其是即係當我哋見到你唔係淨係 EXILE 本身啦，而係你哋就係準備你哋音樂嘅時候，個背景已經出現好多嘅唔同嘅影像啦。當你哋去諗同埋設計呢啲影像嘅時候，其實有冇考慮過即係想觀眾欣賞個畫面多啲啊，定係還是通過個畫面去 frame 緊觀眾去用咩方式去聽你音樂啊？即係嗰個音樂同影像嘅關係嗰個緊扣，其實有冇喺你考慮裏邊嘅？即係例如 Yuki Lofi 你嗰啲即係嘅畫面，你會令我覺得好舒服嘅。就算個音樂突然間會有一啲令我覺得要我去聽嘅時候，但係你個畫面仲好舒服，即係佢有個 contrast 喺度㗎嘛。嗰個 contrast 係設計咗落去啊，定係還是隨機嘅？其實我當初後面啲 visual 我選擇用呢個方法咧，係因為我好中意畫畫啦，本身即係我自己都有畫插畫嘅。咁我成日都會諗我有咩辦法或者有咩途徑可以係我嘅音樂同埋我嘅插畫可以有個互動咁樣咧。咁我就覺得live show 如果可以播片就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即係我可以去為我嘅音樂去畫一啲插畫，然後整少少 animation 咁樣。咁我會期待件事係一致嘅，即係我希望後面個 visual 可以令到成個
演出係立體啲咯。我希望。可能我會即係我自己都會着重音樂多少少嘅，所以我都會覺得影像希望可以愛嚟 support 我個音樂，令大家更加明白嘅嗰件事。咁所以我會係好希望個影像係好表達到我想表達嗰樣嘢咯，即係幫手咯。我會覺得係係啦。台下我哋有冇觀眾想先問問題咧？可以舉手。我哋同事可以俾啲咪嚟。關於佢哋兩個個人嘅問題都可以嘅，好個人嗰啲都得嘅喎，係啊。我 check 佢嗰啲都得嘅喎。我冇講過啊。我問一多條問題先，呢個都係叫唔叫八卦咧都唔知。兩位咧對於近年即係喺流行音樂工業流行音樂工業裏邊出現一個好特別嘅現象，就係啲 MV 咧係就咁俾歌詞，大家有冇留意？即係有啲 graphic 喺度。跟住一個歌詞，即係嗰啲 lyrics video。係啦，咁然後甚至有啲 official 嘅都係 lyrics videos。即係對於呢個好反其道嘅操作係，即係有冇咩諗法嘅咧？即係淨係歌詞，好似即係對於我嚟講係填充緊個影像多於用視覺效果。可能佢冇乜 budget。我正想咁樣講，因為頭先我哋都有覺得係一個。即係唔好話負擔啦，但係都好即係要金錢呢樣嘢，可能係咯 budget 上面嘅嘢咯。但係我諗佢哋都即係嗰個底都整得好靚嘅，就算係嗰啲就咁歌詞嘅 video。但係反而咧，除咗淨係得文字嘅一啲 video 咧，我發現最近係多咗好多動畫嘅 MV，係真係我覺得係國際級水平嘅動畫喎，即係好多都多咗。同埋我自己咧，其實都試過幫自己畫一個 lyrics video 啦，就係成個 MV 都係用手畫嘅。我記得係1秒要畫6幅畫，咁你計翻3分鐘我要畫幾幅畫，咁所以其實唔係易咗咯。即係如果用一啲 graphic 或者文字去做一個 video，其實都唔係易咗嘅，即係嗰個心機其實都係喺度。我唔知在座有幾多都係創作人啊，但係呢度既然你兩位都做咗音樂咁耐，同埋即係創作咗咁耐，一個 practical 嘅問題就係，當真係好冇 budget 嘅時候，即係除非有咗 budget 去做 XR 啦咁，但係當好冇 budget 嘅時候，其實點樣處理？你哋除咗自己畫之外，仲有咩嘅 full fit 嘅咧？唔講得嘅，唔公開得嘅。我又覺得，即係我成日都天使魔鬼咁，即係我有時都會好挫敗，即係覺得哇，每一首歌我都要諗個 MV，真係好攰啊呢件事。但係我有時會覺得咧，限制咧係會激發到自己嘅小宇宙。即係你越係有啲限制俾你嘅時候咧，你就唔會用正途嘅方法去諗點樣完成件事咯。譬如我之前自己畫嗰個動畫都係因為咁樣去衍生出嚟嘅，都係自己冇乜 budget。咁但係又對動畫有興趣喎，咁不如自己試下啦。咁我諗翻轉頭都覺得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去俾我自己去學新嘢咯。咁所以應該要抱呢個態度去繼續做咯，我覺得。抱係咯，以限制裏邊創意呢個係好多香港藝術家會發揮啦。另外我諗集結群體嘅支持都係啦，即係例如M+ 香港此地彼方嘅其中一個作品。離騷還像光嘅作品都係通過 crowdfunding， 其實都係希望如果俾咗啲 ideas 大家，然後大家支持之後就會變成咁。其實個 set 本身都感覺好 XR 嘅，即係你見到嗰個奇異嘅鏡房嚇。如果大家有睇過展覽嘅時候，都係一個好 framing， 一個好超現實嘅一個狀態去欣賞嗰個作品。台下有冇問題？趁呢個機會。如果冇嘅話咧，我想再問最後一個問題啦。其實喺你哋音樂創作嘅過程或者表演嘅過程，現實同虛擬嘅想像其實一路都會牽掛住我哋嘅嘛。即係我意思係，其實你通過音樂都嘗試去講一個故事，而一個故事係發生緊喺一個比視覺更加虛擬嘅，因為你係聽，然後去想像。剛才嘅屋，剛才嘅花，剛才嘅貓，剛才喺雨下邊嘅孤獨嘅人。其實呢一個虛擬同現實之間，你點樣去
去拿捏嗰種刺激自己去創作嘅咧？即係話究竟係純粹虛構嘅世界裏邊，我諗一個故仔出嚟，然後去創作啊？定係唔係嘅，個虛構都係要好建基於你自己嘅現實經驗。因為我同阿初記得傾過偈嘅時候，有陣時我哋對於一啲好玄學啊，好迷幻嘅東西，其實本身就已經好着迷。咁呢一個係咯，真與假之間你點樣取捨？我覺得好似好 sad 咁，但係係一個逃避嚟嘅，即係可能就係現實生活亦未必話真係好唔開心嘅，但係你有啲嘢想追求啊，咁未得到或者係錯過咗，咁你就喺一啲作品入面去幻想一個空間出嚟，自己原來係得嘅，或者原來自己去咗嗰個地方係好開心嘅咁樣，咁所以。但係都同真實嘅生活係好結合咯，我就係覺得，即係如果你真實唔係有嗰個經歷，你唔會幻想一個咁嘅空間咁樣咯。我會覺得，譬如拍呢個 XR video，我去揾 reference 嘅時候，我係期待可以呈現到一啲現實冇或者好難先至拍到嘅嘢咯。係，同埋我會覺得其實拍片同埋做音樂都似嘅，即係譬如我做音樂，我去編曲嘅時候咧，其實我係覺得自己係用啲唔同嘅聲去建構緊一個唔存在喺呢個世界上嘅一個空間咁樣嘅。咁所以其實兩樣嘢都好貫徹咯，都係呢個諗法。儘管近呢一年或者幾年，我哋講好多虛擬世界啦，講好多 VR 啦，講好多元宇宙啦。然後我哋講文藝，無論係文學、音樂、藝術，好似都係一個虛構出嚟嘅想像世界嘅樂土。但係我估嗰種虛與實從來都係連接嘅，嗰種美感嘅經驗，嗰種欣賞嘅經驗都係連接嘅。我諗我哋所有人喺度都會記得，儘管我哋睇緊個熒幕上邊有好靚嘅 Excel 嘅 videos， 一個現場演出，但係當個幕一拉開，我哋見到出邊嘅實景嘅時候，嗰種延伸現實，同時延伸虛構世界，係我哋好期望見到。希望我哋喺呢一個虛構與現實之間尋找美，尋找一種安樂嘅地方，安樂感覺可以繼續延續。今日好多謝兩位，再一次多謝大家。多謝大家。